尋子兩個字喺娛樂圈往往令人聯想到尋人啟事、離散家庭，但今次呢個尋子故事卻溫馨到令人眼濕濕。76歲嘅 Gigi 姐黃淑儀專程由加拿大飛返香港，只為同劇集中嘅仔仔張達倫見一面。兩人一見面就激動相擁，場面感人。但更令人感慨嘅係，呢位曾經紅極一時嘅無線四大花旦之一，如今面容雖然留下歲月痕跡，卻被網民大讚優雅地老去。究竟佢點解會絕跡幕前多年？又點解會同仔仔有咁深厚嘅感情？黃淑儀自從2019年拍完《好日子》之後，就幾乎完全絕跡幕前，長居加拿大溫哥華過半退休生活。近年佢已經甚少喺香港公開露面，今次難得返港係出席好友著名時裝設計師鄧達智嘅生日飯局。現場見到佢精神奕奕、笑容燦爛，同曾經喺《好日子》入面飾演佢個仔嘅張達倫重逢。兩人見面即刻熱情擁抱，動作自然又親熱，睇得出戲外感情一直冇斷過。對好多老觀眾嚟講，呢種久別重逢似乎又有返當年追開港劇嘅感覺。不過今次露面，最惹人議論嘅係黃淑儀嘅外貌變化，佢明顯比昔日圓潤咗唔少，現場燈光下更驚豔，雙下巴甚至三下巴，面上嘅斑紋同歲月痕跡都清晰可見。但奇怪嘅係，呢種零修飾嘅狀態反而冇令人覺得突兀，睇慣咗太多女星拼命維持凍齡，再睇黃淑儀咁大大方方咁老去，都有種好難得嘅真實感同親切感。講起黃淑儀，年輕一代可能唔太熟悉，但對於睇開港劇嘅觀眾嚟講，佢絕對係一個傳奇。70年代佢同汪明荃、李司棋、趙雅芝齊名，並稱無線四大花旦，風頭一時無兩。佢唔係選美出身，但憑住一副甜美樣貌同紮實演技，獲得大量演出機會。更早期嘅時候，佢甚至做過新聞之花，之後先轉戰影視圈。佢嘅代表作數都數唔晒，《書劍恩仇錄》、抉擇、上海灘續集、錦繡良緣、流金歲月、歲月風雲、On Call 36小時，幾乎每個年代都有佢留下嘅經典角色。佢同汪明荃、李司棋更被譽為鎮台三寶，係 TVB 黃金年代嘅標誌性人物。但黃淑儀嘅人生絕對比劇本更精彩，亦更曲折。1969年，當時只有19歲嘅佢，不顧家人反對，堅持嫁俾年長21歲嘅導演劉芳剛。可惜呢段婚姻只維持咗短短8年就告終。離婚之後，佢帶住僅有嘅6000元港幣遠走加拿大，重新開始。對於一個曾經喺電視機前風光無限嘅女明星嚟講，嗰種落差絕對唔係外人幾句說話就可以輕輕帶過。最艱難嘅時候，佢為咗生計，喺零下幾十度嘅嚴寒天氣之中，喺餐廳門口做掛衫妹，替客人掛外套賺取微薄時薪。佢曾經親口講過，條路自己揀，由四大花旦變成掛衫妹，呢種身份嘅巨大落差，放喺任何人身上都足以令人崩潰。但黃淑儀並冇就此沉淪，幸好佢後來喺朋友婚禮上認識咗現任丈夫徐景清。徐景清係溫哥華著名腦專科醫生，兩人於1981年結婚，先後誕下兩子，一家人定居加拿大，生活逐漸穩定下嚟。90年代尾，佢獲邀正式回巢無線拍劇，千禧年代更參演咗唔少大熱劇集。但最令人印象深刻嘅係佢嘅女廚神形象。佢主持飲食節目唔湯唔水，教煲湯大受歡迎。之後默默出烹飪書，更開拍連串飲食節目，包括絕世好麵、住家廚神及唔熟唔食等。離巢後亦曾為 ViuTV 拍攝飲食節目 Cooking GG 台灣篇。值得一提嘅係佢嘅細仔徐少平，而家都係 ViuTV 嘅藝人，可以話係子承母業，延續咗家族同娛樂圈嘅緣分。講到四大花旦，觀眾自然會好奇，另外3位而家點呢？汪明荃75歲，依然活躍幕前，近年仲開演唱會做節目，被譽為阿姐，地位無可撼動。趙雅芝被稱為凍齡女神，68歲依然優雅亮麗，經常出席公開活動，狀態好到令人驚嘆。
李思琪2019年憑溏心風暴3重新煥發光彩，攞到視后嗰陣仲講咗句我仲未老，感動無數觀眾。相比之下，黃淑儀選擇咗一條最平淡嘅路，遠離鎂光燈，喺加拿大過簡單生活。佢冇拼命維持凍齡，冇頻繁露面刷存在感，只係安安靜靜咁老去。但正正係呢種唔爭唔搶嘅態度，令佢喺今次露面時反而顯得格外真實同可貴。由新聞之花到四大花旦，由掛衫妹到女廚神，再到為76歲優雅老去嘅老太太，黃淑儀用一生演繹咗乜嘢叫人生如戲，戲如人生。佢曾經攀上過高峰，亦跌落過谷底；曾經風光無限，亦曾經為咗生計喺冰天雪地中替人掛衫。但無論順境逆境，佢都冇放棄過生活，最終總到自己嘅平靜同幸福。今次佢同仔仔張達倫嘅重逢，唔單止係一次普通聚會，更像係一代人對港劇黃金年代嘅集體回憶。當年嘅觀眾已經老去，當年嘅花旦亦已白髮蒼蒼，但嗰份情懷始終留喺心入面。如果你係黃淑儀，經歷過咁多高低起伏，你會選擇繼續活躍幕前，定係好似佢咁退隱過平淡生活？你覺得女星應該拼命凍齡，定係好似黃淑儀咁自然老去更難得？歡迎留言講你嘅睇法。